隻嘢咧喺1個禮拜之前已經出現咗噶啦，不過當時我冇特別留意，所以冇防備咯。原來亨尼你一早已經發現到噶啦。有鐵同埋有味嘅馬騮，我邊度會見過先得噶？我一早知道有唔妥噶啦。不過咧，我又唔知道佢係邊個派嚟呢度監視我哋噶噃。係咯，邊個咧？仲使問嘅，即係有一班人嘅啫。塞伯拉斯。歡迎光臨啊！歡迎光臨，羅賓遜先生、歷士先生。羅賓遜先生、歷士先生，好歡迎兩位啊！我哋等咗你哋好耐噶啦，請過嚟呢邊啦。報告書咧？喺呢度啊！歷士先生，你睇下。羅賓遜，你又點睇？主任啊，你哋對太仔呢個人嘅研究到而家咧，仲未有任何進展，點解會咁慢㗎？好對唔住啊，不過我哋只係開始咗冇幾耐嘅啫。你哋係生意嚟㗎嘛？其實我哋麥斯會已經用咗好多資源支持你哋塞伯拉斯嘅計劃㗎啦。其實你又使乜咁激動啊？所長，好嘛，所長好耐冇見你啦喎。竟然要勞動到你哋兩位親自嚟呢一度，照咁睇嚟，你哋麥斯會對今次呢件事真係幾重視喎。所長啊，呢一層啊，仲使你講咩？我哋麥斯會委託你哋研究太仔呢個人啊，而且要你哋製造一個機械人對付太仔。我哋麥斯會個老闆咧，實在等到好心急。不過老實講啦，其實最心急嘅人咧係我啊。如果再咁樣落去咧，我哋麥斯會咧就會停止對你哋嘅資助。到咗嗰陣，你哋一定會好失望。所長，你都唔希望會咁樣嘅。呢層我知道啊，係咁，我俾你睇下。相信我啦，我唔係蠢嘅。你哋今次遠道而嚟嘅目的，都係想睇下我嘅殺手鐧。你知，原來你有成績噶啦。而家就請你哋去睇清楚啊！你哋要有心理準備，因為一定會嚇一跳。睇嚟你好有信心噃。不嬲都有噶啦，不過今次有啲唔同啊！今次我所製造嘅係一位可愛嘅少爺。哇！呢啲究竟係咩嚟㗎？哇！你知所長啊，咁奇怪嘅係咩嚟㗎？唔該你解釋俾我聽下好唔好啊？呢度係一間遺傳因子研究所啊！遺傳因子啊？呢啲同用嚟對付太仔嘅改造人啊，究竟有啲咩關係啊？實在係太過奇妙啦！你知所長啊，我而家好心急啊，唔該你解釋一下啦嚇！呢啲咁嘅嘢啊，同我哋對付太仔有咩關係咧嚇？聽過無性係未？無性係喺呢一度啲動物，其實只係一個初型，呢啲係以遺傳因子組織交換而造成嘅動物嚟。以遺傳因子組織交換而造成嘅，咁即係點啊？無性係計劃就係其中之一，以生物嘅卵子同精子，用類似人工受孕嘅方法培植出嚟。咁即係唔需要喺動物嘅體內，而係喺動物嘅體外將個卵子以人工方法受精，再喺一個人造子宮內將佢養育成型。第二階段就係要抑制啲動物嘅疾病免疫組合，組合出唔同嘅遺傳因子細胞出嚟，將佢培育。咁即係異種交配。我而家就係做緊呢樣嘢，然後係第三階段，就係改變方法，用 DNA 嚟培育佢。呢個階段就係整個計劃之中最重要嘅啦。就係所謂 DNA 培養計劃啊。冇錯啊。咁無性係？無性係就係我呢個複製人計劃，我哋用 DNA 製造一個同目標一樣嘅生物出嚟。不過呢個計劃仍然係研究緊，如果成功嘅，我哋會有一個所向無敵嘅手下。梗係咁勁！只要攞到目標嘅生物細胞就得㗎啦。如果再簡單啲嘅，即係唔需要真正細胞，只需要一條佢嘅頭髮，我哋就可以複製出一個同目標完全一樣嘅複製品出嚟，仲可以改良。嗰個複製品嘅外形同體質同原本嘅好似，其實可以肯定啲講句，應該係完全一樣。咁即係話力量同原本嘅一樣咁強。係啊，運動機能同智力都係完全一樣。如果唔講，根本就冇人可以分得出。唔通呢啲就係所長嘅所謂殺手鐧啊？你哋嚟嘅目的都係咁嘅啫。我就俾你哋睇下我製造嘅呢位可愛少爺仔。佢係點啊？我呢位咁
你哋睇清楚啦，我諗你哋都會認得我呢位少爺仔嘅。太仔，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屬於我嘅太仔啦。係邊個啊？天光咁嘈啊！好似係太仔佢哋同人打緊喎。呢啲機會咪借有噶，我哋要快手啲啊！珍姐早晨啊！魔領啊，佢哋喺度做乜嘢？有一個傻佬嚟挑戰太仔啊！話時話阿咩尼卡翻嚟之後挑戰嘅大話有成200-300人，你唔使理佢哋噶，罰多陣添啦。你個袋咁鬼核突㗎，拉埋條拉鏈啦！好啦，將佢放馬過嚟啦。好犀利啊！呢個人出拳咁快，但係太仔好易就咁樣避開咗啦。我睇呢個一定係太眼瞓，所以未集中精神，咁先至會中招。蠢材，放馬過嚟啊！影咗啦！愛麗莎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陣間食完飯之後咧，你可唔可以一個人喺森林度幫我摘啲生果翻嚟食下？唔好喎，好危險㗎，阿珍啊！而家森林咧多咗好多獵人啊，唔好咁樣啦。咁你去唔去㗎？去，我去。咁啊，梗係會有波啲家仙子大哥跟住啦。阿珍佢真係好聰明啊！唔通佢已經開始懷疑我嘅身份？如果俾佢發現咗我秘密裝咗通訊器，咁我咪前功盡廢？哎呀，唔好啦，掛老婆，趁人哋唔喺度入去拆人間房，好似唔係幾好噶噃。我咁做都係以防萬一啫，萬一佢真係塞特拉斯班人派嚟嘅間諜，咁我哋咪有防擋。哎呀！你個衰佬思想單純，好易俾人呃噶。呢單嘢成日鬼鬼馬馬，我始終對佢都係有啲戒心，都係小心啲好。哇，老婆你睇下，哇，原來佢將啲底衫褲都擺晒喺呢度噶，哇，抄下咧會抄到啲正嘢噶喎。我知道你哋一定係懷疑我嘅身份，但我絕對唔係敵人，請相信我，即係唔好打開呢個箱，我對你哋係冇惡意嘅，愛麗莎。阿珍啊，喺嘈住晒啦！其實我覺得好過意唔去噶，如果唔係為咗任務要繼續呃太仔佢哋，不過我都好想知道塞巴拉斯班人咁想攞到太仔啲資料，究竟係有咩企圖噶？為咗咁樣，我哋 CIA 一定要好好咁樣把握機會去分析研究下太仔嘅能力。我雖然只係負責搜集資料，但係我一定會保護太仔，唔會俾啲壞人傷害到佢哋。你等埋我你今次仲唔死？做咩啊？你我個頭先試着過嚟生條底褲啊，點知扎個頭而家除唔翻啊！等陣，就等他呢個小龍翻返嚟。今次唔係太仔嚟咩啊？碌個金皮喺度，仲唔快啲幫拖？哇！搞掂晒啦，好彩我學過功夫仔啫。放心啦，而家冇事噶啦，波啲吉。你睇下，我都話咗愛麗莎佢唔係壞人嚟嘅呢，係咪？太仔，我翻嚟啦！呢啲咩嚟噶 I am sorry， 抄過你間房，不過我哋而家已經信你唔係壞人啦，靚紳士。頭先唔覺意着咗你條底褲，洗翻乾淨俾你。嚟啦，我少爺仔，等我嚟同你玩下啦！我哋今日就一齊嚟學習下做人嘅道理啊！馬上輸入電腦程式開啟資料庫。係，電腦程式輸入已經接通咗啦。憎恨正義，做盡所有壞事，要用盡你所有嘅力量，用所有邪惡力量將全部人支配，要所有人做你嘅奴僕。你唯一嘅生存目標就係將所有人嘅生命都全部毀滅。雖然你係太仔嘅分身，但係你嘅性格唔可以似佢。我之所以咁辛苦製造你出嚟，就係要你變成太仔更加強嘅惡魔。你
你一定要變成一個惡魔啊，成為邪惡之王，跟住你就要去揾嗰個真正嘅太子同消滅